朋友們晚上好，祝朋友們身體健康，日日開心。今晚係李姑娘小權哥華強北科信特，我哋而家咧又嚟分享我哋朋友仔俾我哋朋友仔新產品咯喎。咁拍片前咧，同我朋友們咧介紹下我哋嘅招牌啦。細佬咧招牌拍咗下，係咯，科信特通訊，係我哋呢個係3個 A。咁我哋特色係咩咧？歡迎各位朋友到店啦。本店所有產品港幣1對1一樣消費，所有粉絲享受批發價，買具退差價。本店所有產品開票保養1年。咁跟住入嚟啦，我哋朋友們跟住我我哋呢度咧今晚介紹嘅咧有幾個新嘅產品。首先咧呢個係航拍機。呢個航拍機咧，佢個功能好多噶。我就暫時唔介紹佢個功能先啦，因為太夜啦，我就怕介紹出嚟咧嘅係多嗰個時間太耐咯。咁朋友們咧，如果有對我呢個航拍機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睇一睇，試一試。佢呢個首先咧，佢嘅呢個都係有回放啦，仲有網絡啦、WiFi 啦，好多功能㗎。呢個航拍機我主要推薦我哋朋友仔係咩咧？因為好價錢又平又靚。如果旅行嚟用咧非常好，又輕便。佢呢個咧，我哋俾粉絲嘅價錢係新產品，今晚先上市，我先攞到貨，咁我嗱先攞出嚟分享啦。呢個俾我哋朋友們嘅係幾錢咧？我港幣308就可以攞走去噶啦。呢個包裝係咁嘅，呢個係最新嘅 C9嘅升級版嚟嘅。呢個好靚，同埋佢個手感非常靚。係啊，我哋呢個咧係嗰啲國外客戶咧，呢個係今次唔係春交會啊嘛，同埋香港國際會啊嘛，咁我哋國外嘅朋友仔咧訂好多㗎喎，非常好，我自己都試過，非常靚。朋友們咧，如果有興趣就過嚟睇下，試一試喎，係啊，好靚㗎。跟住咧呢個咧係手指嘅係呢個係子母運動相機，係呢個咧非常靚。呢個佢個配件入邊好多㗎。佢呢個咧佢磁吸嘅，佢帶起身磁吸嘅，佢去拍相啦，乜嘢都得嘅。呢啲咧係啱我哋老友記同埋我哋朋友仔去送俾小朋友自己用都非常靚，因為價錢好平。因為嗰啲細蚊仔嘛，又好快嗰啲要朋友生日或者去旅行或者咩大人去揾嘅都好，細蚊仔去掛喺身上度去揾㗎啦，真係好正呢個係有2個色嘅，呢個咧俾我哋朋友仔先165港幣就攞走去㗎咯，呢個好靚佢個磁吸咧真係好靚。戴起身咧，真係好似個裝飾品我哋戴喺前邊就得噶啦，好似裝飾品一樣。所以咧，朋友們咧可以過嚟睇一睇，試一試，啱你就買咯。係你中意嘅呢個，佢嘅拍攝嘅效果都非常靚，都好好。包裝係咁嘅，呢個運動相機嘅包裝好靚嘅呢個係就係咁樣嘅。以前咧我哋子母個相機介紹好多噶啦，但係有啲咧好大好粗冇特色。呢個係特色，佢個磁吸咧係吸上嚟，真係好靚，價錢又唔貴，165蚊嘅港幣，等佢折翻人民幣好平嘅。咁咧呢個咧介紹呢個咧係嗰個
熱天熱辣辣嗰時咧，好唔舒服啊嘛。咁我哋行路啦，或者係室內啦，或者係去旅行啦，我哋好熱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開機啦。開咗機之後咧，佢呢個係好冰凍嘅，非常涼非常涼。嗰啲風咧係嗱四個風口，咁咧呢個冰好舒服好舒服，真係好冰啊！哇！個搞笑佢真係好冰喎！如果怕冰嘅朋友仔同埋老友嘅可能唔係幾中意，但係我唔怕啊，我好中意尼龍爽嘅，真係好舒服好舒服。呢個都係牌子嚟㗎，佢個做工非常非常精細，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叫 Limes， 係呢個牌子非常非常靚啊！呢個係啊。佢咧做出嚟個係智能嘅風扇嚟嘅，係升級版嚟嘅，呢個係唔同舊年嗰個一樣嘅，係啊，呢個都幾靚㗎，係啊，我哋買都係240幾蚊，但係咧呢啲真係靚，朋友仔去過嚟試一試，個材料真實材料真係好靚，有啲副廠嘅嗰啲咧就冇咁靚㗎啦。副廠嗰啲咧攞上手咧都係吉手嘅，同埋咧嗰啲電流嗰啲咧就怕唔安全咯。所以朋友們中意過嚟睇睇到我嘅視頻嘅朋友們咧，到李姑娘啦、華強北嘅小蘋果科信特打卡有嘢送。咁咧我哋呢個咧係朋友們去加我微信喎，係啊呢個啊。加我微信都可以落單㗎，我哋可以同你發貨，全世界都得嘅，國外又得，國內又得，我哋係批發嘅，一車又得，就一車嗰啲朋友仔都可以聯繫我㗎微信。咁咧，如果微信嗰時太多人加咧，加唔入咧就可以咁樣啦。嗱，呢個咧卡圖朋友仔。跟住咧都可以加我嘅 YouTube 嘅噃，YouTube 號，可以聯繫我啊，咁咧係朋友們咧，今晚咧係分享咁多啦，朋友們咧同朋友們話拜拜啦，下一集咧再見，好多產品仲可以分享俾你噶，拜拜。